我喧鬧中暗地呆滯，請體諒如此失禮。誰又純正如白紙，始終有些探險不敢試。若是妄想瘋多一次，可算是無知。想與你開始，從頭開始，彼此的童謠遠但相似，狂熱夢想的一串日子，會集熱淚成詩。想與你開始，仍難開始，誰亦充滿着故事。想交上真心，兩步又停止，如插痛我掌心到刺。想漂亮無知，似是孩子。想與你開始，從頭開始，彼此的童謠遠但相似。狂熱夢想的一串日子，勾起熱淚成詩。想與你開始，仍難開始，誰亦充滿着故事。你聽我哋幾 hit， 我哋咧就播新歌，期期都有新歌嘅，追貼呢個時代啊嘛，我哋要係嘛？如果唔係我哋個同我哋節目一樣噶嘛，我哋嘅節目係講科技啊嘛，跟住追貼呢個時代啦。好啦，喂，呢排咧就好多人講啲電話嘅嘢啦。咁最近咧就嗱，我哋以前咧就如果你用呢個嘅諾基亞電話咧，咁你裝個輔助軟件啦，有啲人裝 Mobile Speed 啦，有啲人裝 Talks 啦。咁咧就有啲人裝大陸嗰個啊，寶益啦。咁啊，但係咧其實 Talks 同 Mobile Speed 兩個都係一個讀屏軟件嚟㗎嚇，都係咧將熒光幕上面嘅字咧係讀俾你聽嘅，或者入邊啲功能都讀俾你聽嘅。咁但係寶益咧就係一個特別寫嘅一個程式，佢就將一啲嘅功能咧擺晒上 desktop 度。哇！嗰日睇過一個會員嘅電話咧，淨係個桌面有68個功能可以選擇嘅。咁咧就睇你點睇啦，因為咧。如果用 Talks 或者 Mobile Speed 咧，你有咩唔識用嘅時候，打去問諾基亞咧，佢都可以咧好容易咁教到你，因為咧佢同你嗰個 menu 係一樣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用寶益嘅話咧，就可能會麻煩啲啦。係啦，因為佢唔係即係你撳個功能咧，人哋唔知你喺點樣撳啊嘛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用 Talks 同 Mobile Speed 嘅話咧，咁咧你就人哋話俾你聽，哦撳菜單，跟住咧揀設定，跟住揀乜咁一路揀落去咧。咁你都仲可以知道咯，但係如果你會㗎，呢個就會難啲，但係咧就當然啦，可能你覺得會方便啲嘅，因為你撳譬如68個選項入邊，你撳數目字就已經跳到去嗰度啦嘛。係啊，咁同埋咧佢就咁嘅，如果寶益咧，佢如果嗰個寶益佢能夠支援到嘅
程式啊、功能啊、設定啊，咁佢就會喺嗰個清單嗰度即係顯示出嚟嘅。係啊，就唔會話咧，譬如計數機咁啊，撳咗入去，跟住係用唔到，咁佢就唔會有咁嘅情況發生嘅。係啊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話真係有咩疑難要問人咧，咁可能咧就要問翻即係要問補益啦。補益啦，或者問翻呢個即係用緊補益嘅朋友，咁佢哋可能就會就唔係個個都可以幫到你啦，因為咁就相對嚟講就會少啲人可以咩咯，或者你裝個新軟件可能都會遇到困難都唔定咯，即係你裝咗第二啲應用程式啊，因為其實而家諾基亞咧都出好多啲人叫做 Apps 嘅嘢啦嚇，咁佢就叫做Office 啊。入邊嗰啲支援嘅軟件啊，都好多呢啲咁嘅嘢。係好多呢啲㗎，而家。係啦，咁啊，但係咧，亦都有一撮人咧，就追上潮流，就用呢個 iPhone 或者 iPad， 即係用蘋果幫嘅人啦。係啦。咁其中一個就阿 Sam 啦，阿 Sam。哦，係啦，咁我咧就都冇 iPhone， 亦都冇 iPad， 咁我揀咗個。就 iTouch。iPod Touch 係啦，簡簡單單嘅。咁啊，因為可能自己又係。即係啱啱去接觸呢一樣嘢啦，咁啊，所以不如揀個 iPod Touch 啦，咁啊，因為好多人都覺得試一試先啊，試一試先。我都諗住買翻個 iPad 2啊，不過未出啦。係好似2月14情人節啦，咁你可以即係買俾。但係佢又話4月先出嘅。係啊，咁啊好多講法啦，有人話2月14，有人話呢個係4月咁樣。啊，呢個蘋果都幾得意啊，淨係呢啲嘢都有排估啊，俾你有排估啊。咁佢專登嘅，不過據我所知，佢呢一個月咧就係嗰個阿總裁喬布斯咧，佢就會開記者會啊。係啊，但係咧有啲人話咧就話咧佢會喺 CES， 即係美國即係全世界最大嘅消費電子產品展入邊講啊，但係跟住咧又冇喎。琴日開咗鑼咯CES， 但係咧就冇見到有呢咁嘅消息喎。咁啊唔知佢係咪要？但有啲人又話傳佢咧係要獨立自己開個記者會嘅。咁啊真係唔知啊，即係點啲蘋果啲嘢。咁啊前嗰排有喺阿里巴巴上面咧有個嘅廣告啦，就係展示咗咧iPad 2嗰個機套啫，淨係一個窿咧，就已經啲人喺度估緊呢個係 USB 啊、卡槽啊定係乜嘢咧？琴日有朋友同我講話，呢個係喇叭嚟嘅啫，唔係嗰啲嘢嚟嘅咁。係啦，乜都所以好多即係佢都未出就已經出咗個機套俾大家。咁但係咧個機套好快俾人 cut 咗咯，廣告就俾蘋果應該係俾蘋果投訴啦 ，cut 咗啦。咁但係最近有蘋果有好多醜聞啦，譬如話呢個電話唔識響啦，唔係個電話個鐘唔識響啦，係啊唔識響啦。咁啊，即係所以就即係比較麻煩啦。咁啊，同埋 iTunes 又俾人哋偷咗啲賬號喎。咁所以真係要小心啲啊！係啊，咁啊，所以大家用咧就係一定會好多嘅。咁啊，其實每一件即係每一個牌子或者每一個系統每一個產品嗱，每一個系統咧都一定有啲我哋叫 bugs 嘅嘢啦，即係有啲缺陷噶吓。總之每一樣嘢都有啲缺陷，有啲着數有啲缺陷。咁啊，你要接受嘅時候咧，你就接受晒佢兩樣嘢噶啦。係啦，係啊，咁啊唔會話淨係。即係唔會話Symbian 嗰個係最好嘅，或者 iPhone 嗰個係最好嘅咁。總之每一個產品總有佢嘅缺陷嘅。係啦。咁啊，生在你覺得個缺陷影響到你咧，對你影響大唔大咧？咁你就真係要自己考慮啦。係啦。咁啊，上一期咧就係我就講過係 iPod Touch 啦。iPod Touch 啦，咁啊都係有啲嘢要即係同大家更正嘅。咁啊，因為上次咧我就話咧，即係呢個 iPod Touch 咧係冇得熄機嘅咁樣，咁啊其實唔係嘅，其實咁咧 iPod Touch 其實係可以熄咗佢嘅，係咁啊咁我熄機。上次我同你講有冇熄機掣啫，係啦，咁其實個掣喺邊度咧？咁樣其實喺個機頂嗰度，哦，佢喺個機頂嗰度咧就係咁呢個同 iPhone 都係差唔多嘅嘢喎。咁如果你長撳佢一陣咧，咁佢就會有，我而家可以試一試俾大家聽下。咁啊，如果我長撳佢。冇聲喎，嗱，已鎖定熒幕啦，咁我再撳一撳長撳。時37分，1月8日，移動滑桿來解鎖。咁啊，解鎖啦，係咪？咁啊，解咗鎖先啦，因為太耐冇喐佢啊。咁啊，而家我真係長撳啦。取移動滑桿來關機。咁啊，佢有一個移動滑桿來關機，咁如果要關機就喺呢度點兩下啦。咁取消，如果右撥咧就係取消，咁我
我而家唔想關機，咁我就喺呢度點兩下就揀取消啊。遊戲當問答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呢就本來想介紹另一個程式嘅，咁啊，但係我覺得咧介紹呢個程式會更加正。咁係咩嚟嘅呢？咁啊，係一個遊戲程式嚟嘅，咁係佢係設計俾 iPhone 啊、iPod 啊、iPod Touch、iPad 啊咁樣嘅。吓，本來我哋今日咧想介紹一個咧就好方便嗰位會員嘅，係啦，就係一個揾廁所、揾洗手間嘅軟件嘅 Apps， 係啦。咁咧就靠呢個 WiFi 啦，或者3G 咧，咁你就可以揾到附近有啲咩有邊度有廁所啊、有公廁啊，咁啊可以知道埋公廁嘅質素嘅喎。係啦，咁啊，即係有啲人邊個乾淨啲咧？咁啊邊個多人啲咧？咁啊究竟譬如嗰個廁所有冇廁紙啦？有冇傷殘人士洗手間啦？咁嗰個軟件都會有嘅。咁啊，但係因為我咧呢個叫，不如呢個叫咩名？俾我哋自己 search 啦。好啊，呢個叫做沖廁啊。係啊，沖廁啊。咁啊，大家可以試下。係如果打英文咧，就可以 iTunes 度打 Toilet Rush。係。沖廁啦。哦。好啦，咁啊。喂，仲有喎，咁啊，亦都有最近有個叫做慳多啲嘅軟件咧，咁啊 Apps 咧，咁就可以話俾你聽咧，譬如話附近咧，邊個話你想買啲乜嘢咧，係邊度最平咧，咁樣，咁就可以咧喺嗰個 Apps 入邊咧可以幫你格價，係啊，幫你格埋價，不過準唔準啊唔知喎。係啊，準唔準？因為其實好多時都係啲網友咧，即係佢哋可能見到咧就擺上去咁樣。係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介紹呢個遊戲咧，叫做Zany Touch，係ZANYTouch。